球多多。Now's a chance, get smooth！ 哇！成扎軍隊上啊上啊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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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進攻啊！我仲要落去打，冇搞錯，唞都冇得唞。阿師啊！佢話分散啦各位，哇！成扎友已經死晒啊！你有冇見到啊？前面有好多機槍炮台，跟住啲友已經瓜老就話醒目掣，邊個人炸咗一炮？坦克車，我軍有坦克車關啊！邊個醒目仔班㗎過嚟啊 ？Go go go！ 坦克車，哇咁快爆！你咪咁廢啊，大佬！哇點死啊，大佬！弱智仔攞坦克車射一炮之後就收檔，極廢！人哋直升機射4炮，佢1炮啊爛，有冇搞錯？坦克喎，低能直升機都要4炮，上啊白痴！啊！哇難玩到爆啊！呢度黐線！喂，呢度仲過關未啊，大佬？應該仲未過關，係咪仲有一嚿啊？快炸炸冧過埋佢！唉 ，take out 個直升機，你咪低能啊！弱智啊！要射3飛喎！我仲要打呢個打呢啲弱智仔，唔係喎 ，let's move in， 嚇死啊！哇，唉嚇到我抽筋，真係低能，嚇鬼死啊！黐線，即刻心都跳咗出嚟，準備揼爆部機啊！已經係準備嗰個心態係掉落去，好弱智個坦克真係廢到抽筋，垃圾坦克，垃圾狗。好中咗啦，坦克。Socorro， 死啊！光啊 ！Over there， 全部人集合。喂，我啲隊友咧？吓？好，壓上去。係啊，好，咣，手槍喎。好，冧咗件啦。好，咁過癮。弱智仔點會有個廢柴已經死嘅？好，冧咗啦。吔屎啊！唔好打隊友啊！哇！咁多人一黐孖筋，點救你啊，大佬？我咣！唉，要 lost a crew member， 廢柴，垃圾嚟，爭少少。快少少過埋啲關，咪人都癲！唉，嚟啦！一開頭點解我會驚係要再打下直升機？因為佢一開頭冇，突然間喺度炸啲唔炸啲，好成扎軍隊死毀於一旦，係點樣可以做到？即係智能有問題。呢隊士卒嚟啊，唔係攞槍嚟射。好，咣！好，呢個靚位俾我啦，大佬，你冇你班友喺啲靚位都係死噶啦。好嚟啦，垃圾狗，射呢度啊！射中我啲先係緊要，知唔知？唉，智力有問題，隔離嗰啲係傻豬，嗰個雜魚啊鈍啊，過嚟拍針啦！針都唔識拍啊，死咗佢！唔使你啊，啲錢唔需要分啊！唉，救長官都唔鬼救，衝得太前就死冇用。等個坦克炸幾炮先，嘥子彈咗咪？喺呢度射仲好喎，其實哇！邊個喺個契弟射啊？好嚟啦！
Over there, let's go。睇住啲友死，中咗埋伏人哋低能仔，人哋見呢度人哋鋪晒沙包，你都知啦，戇居，極蠢。好，坦克車射咗幾炮啦，跟住咧，好。有冇打靶仔啊？呢度好，仲唔死咗啦！嚟啊！邊個出嚟？戇居仔，我呢度射仲好，講真。好，有人瓜老襯啊？唔係喎，又冇喎，喺度水我落去啊！嗱，有人死咗，你都跟住落嚟死啊！都 short 嘅，我哋好打得好地地，你哋都唔好衝添啊！話俾你聽，手槍王得射好難盡，唔緊要嘅，用腦嘅，貿然落去咧盞死嘅啫，用啲聰明嘅方法。你唔好衝啊！我嚴正警告你班弱智力有問題嘅兒童。咣病死咗啊！係嘛 ？Score 啦！死啊！跪求語言專家翻譯呢個。係咩文啊？算啦，應該冇啦。啊，冇語言專家話俾你聽呢句嘢係講咩 ？Score 啦！哇，邊個契弟啊 ？Score 啦！死啊 ！Spread out！ 好。係啊 ，Everybody's dying， 鬼唔知啊！哦，哇係，呢架裝甲車又襟射啦，應該，哇係，吔屎啊！爆，得，再嚟，好。掃死呢個契弟！哇係黐筋，咩事啊？呢度都扣血啊！着緊火啊部車就會扣血，低能！哇黐孖筋！抌3分波，死唔死啊？哦，黐筋啊！手槍喎，死啊佢！仲未死，不死之身，人造人啊，低能，好。結果都係要用翻手槍呢隻 game， 鼓勵你用手槍。哇！咁多契弟，哇！黐孖筋。哇！鬼鼠偷番薯，咣！哇！黐線！喂！咣！好，又諗多件啦。
食屎啊！好到遠處，哇！有成堆契弟過嚟先增援，哇！佢生咗人瞬間轉移啊！你悟空嚟，話喂叫你哋落嚟，跟住你走翻去係咩？係發生咩一回事？即係當長官死，喂唔該過嚟，跟住死呢個又唔知做緊乜浮空。 喂，好噶啦，黐咗嘛，緊都唔知做緊乜鬼嘢，壓上前啦，契弟，智障，好係啦，哇，點會咁快冧低？你真係死得可憐，過去壓前啦，契弟。 哇哇哇！幫我掩護下火力先啦，救人10萬火急啊，大佬！好，跟住嗰度有機槍手。喂，大佬點搞喂？呢度射唔到啦啩？黐孖筋！好。 低能到爆炸，手槍王，咣咣咣，好死咗啦！我係冧咗機槍手啊，大佬，俾面好冇 ？Move！ 呢個 game 真係好考戰略，唔係一般廢 game 可以做到嗰種戰略性，因為你要控制啲弱智兒童。 即係嗰啲真係蠢到爆嘅士兵，哇！仲想攞槍你個賤人啦，咁近殺入去，好掉粒菠蘿落去啦，連自己有一齊炸最好啊！好，點啊？差唔多到啦，喺呢度上去睇下條路係咪好行啲？哇哇哇哇哇！ 救命啊！四大天王上去啊！掉菠蘿，好靚，炸得超好啊！好聰明，終極炸彈人，爭少少就過。時間已經踏10啦，應該我都唔知。12點㗎啦，已經要繼續玩落去。總之要爆機，過啲關唔係話爆機。 過到就得啦！哇哇哇！哇咁都唔死，過去。好，幫你掩護埋啦，行過去啦。Over there， 一路行，突擊。之前一路好鬼戇居嗰啲任務指標，一路話咩？一路話行。 佢話咩？由 side entrance 即係側門去到正門，食嘢啦，大佬！好低能仔係咪唔識瞄啊？好製造混亂 ，Go Go Go！ 對方已被煙霧瀰漫 ，Let's go！ 好。 好嚟啦！好執菠蘿，跟住咧去邊啊 ？Get to the main entrance。Old timer，old timer， 我記得咗些嘅。我邊條契弟打爆我鼻就係呢個契弟。喂，要懟冧嗰個 Seven 嗰個人啊，就喺呢度喎。 啊 ！Take out the 7 members， 過嚟先得噶喂，得翻阿林跟我啊！而家又，喂，佢哋喺出面做咩？食花生，唔知做乜，就好冇戾氣呢啲契弟，食屎仔！阿林，雖然你係飯桶，但係你最
播我最有雷，要有機槍手。呀！呀！呀！好，再嚟睇你咁大煙，仲點瞄？好，好似一樣冇事咁喎。佢隻眼好似雷射眼定咩眼？個人吔屎啊！仲唔死？爭啲啊嘛！呀！黐線啊！喂，點玩啊，大佬？過去先啦，阿林。引開你注意力 ，very good。引開咗一件。好，射中我一飛。阿林咧，喂！哇，醒喎！一個人衝出去，唉，冇彈。好，唞一唞先。做人都係咁，一定要唞唞。過行，過行。唉，大鑊啦！呀！為咗救你，黐線，點射啊？兩邊雙天至尊咁樣，我淨係想過埋呢一道心宮，咁簡單。做咩有人嚟救我？出面啲友嚟救咗我啊 ！Very good， 救埋啊！跟住又走翻出去，唉，死咗啊啦！阿林，即係喺呢度死，佢會可以救到你。有個契弟揼爆過我鼻啊！有冇咩執？子彈啊有啲，整支火箭炮嚟啊好啦，全部係得啲粒嘢，都唔知點射，講真黐筋。佢呢個醒目啲啦，矮長點同人打啊，大佬！好，好聰明，佢真係癲咗。阿林真係精神有問題。你咁樣衝啊！喂，咁係咪你可以做得最盡？大佬，唔死先奇啊，大佬！啊！好啊！好，靠你射啦！咁你都射唔中就死得啦！哇，佢哋黐咗線啊！掉嘢入去，好，係啦，射得好，掉入去你個賤人！整到盲你啊！射佢，再嚟俾啲煙霧你嘆。好 ，get a grenade， 我冇啊，大佬。佢有喎，有 grenade 喎。啱啱佢得煙霧彈嘛，大佬，鬼知啊！抌3分波啦，而家抌落去，死啊！掉落去，唉，仲有幾多次機會歡樂天地啊？又唔中，掉落去，唉，爭少少，死咗啊！未喎。掉低能爛掉到爆，中啦個黐線啊！
哇，難玩到爆炸！試下呢個位 ，Here we go！ 低能點掉啊哥？吓，掉高少少上面入。黐線好難掉。好嚟啦啩！你啊，佢係咪封頂嘅大佬？唉，冇晒添啊，弱智！喂，唔用 grenade 攞槍射咯，契弟！射咗10幾炮都唔死啊，好似射啊，繼續。Get some fire over there。哇，佢好似真係金剛不壞之身，定點樣啊？唔會啊，大佬。射啊喂！黐筋，隔兩格就咁樣。好，同你玩長命咯。好，唞一唞先，回一回氣。白痴仔，喂，佢哋真係不死身定咩 ？Get a grenade 呢關係咪難玩到咁啊，大佬？冇 grenade 就輸啊！射咁樣又唔死。喂，奸茅啊！喂，俾 grenade 我啊！冇 grenade， 我冇晒 grenade 啊，大佬！等等，哦，嗰個都唔係油桶嚟，諗住射爆佢。點玩啊？係咪冇 grenade 就輸啊？一係自殺啊？定點啊？冇得衝油桶，我就知中間油桶啊，射好似射唔爆。其實係咪一開頭根本係掉中間啊？我哋錯晒。黐筋。我哋太在意敵人，根本唔係咁做，其實。好。啊！好鬼難打，黐線！射佢！黐筋！射啊！黐孖筋好難，兩邊射。好！喂，仲未得嘅，爆都冇用喎。夠喎，跟住咧，跟住仲可以做啲咩？睇一睇先，係咪仲有啲咩未解決啊？油桶爆咗咯，能做的都做了，而家可以做啲咩啊？可以做啲咩？衝！死啊大佬！點衝？嗰個有欄網都衝唔到。嗱，你一有鐵欄，你就做唔知做乜嘅。Get take out， 點 take out 啊大佬？應該點殺咗嗰個契弟？個油桶就爆咗啦。咁啊唔知我做啲咩，講真，即係自殺咗就算，再咁樣落去都唔知做乜。佢死得喎，搏咗老命搞掂，圍毆佢。弱智仔，要射10幾20萬爆我搞掂啦！唉，
終於見到家鄉食屎仔，全部入去啦！又係得兩個敢死隊，有危險嘅嘢就得兩條友做，快少少啦，趕時間。好，食屎仔！邊個白痴仔？我連啱啱打嗰啲都冇冧低。快少少啊！而家要收工。有咩紅色啊？咩意思啊？唔准入嚟啊！應該有劇情啊！好，係呢個契弟啊！打爆我髀！死靚仔！喂，夠鐘 free to go！喂，夠過關未啊 ？Revenge Part 2仲未過啊！黐線，史上終極！仲有幾？佢話仲有幾個？哇！我自殺抵死唔使好啊！好自殺，唔快啲收工！哇！邊個埋伏？好咗我啲靚仔死仔包，唔係睇我背脊。好，起身啦，爭少少啊！喂，仲有卡羅斯，仲有邊個嗰啲契弟咧？喂，你錢應該喺呢度喎。我問你一個問題，佢呢度乜都冇。卡羅斯，佢話啲兄弟攞晒啦，啊！佢知道你會嚟突襲。你話呢度乜嘢啊？咩都冇，叫佢壓佢落嚟。終於過關啦嚇！死仔包係咪同我玩嘢？問你一次，話俾你啲兄弟喺邊，我揾佢攞晒啲錢出嚟。契弟走咗路啦，我會帶你去。不過你班契弟呢個叛國賊出賣人，我懟冧佢啦。你可以最快幾時揾到佢哋啊？3日。佢你唔好信佢啊！我冇選擇啊！阿 King， 我唔再信你啊！你自己玩啊！哦，我打咁耐仗1蚊都冇收過。我終於成功啦！你點可以信佢啊？佢之前係我最好朋友 ，yeah right， 你知道個規矩係嘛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做咗幾多錢版啊，大佬？佢知道嗰啲兄弟喺邊啊 ，end of story。我諗啊，你失去咗焦點啊，老人家，好似爸爸咁樣。我話知個咩爸爸點啊？佢咁貪心。好，我最憎行路啊！我遮住我點睇啊？佢話：唉，呢度最安全啊！點啊？而家我哋跟咩柯打行事啊？差唔多啦，我哋聽日再見啦。條文都唔讀啦，吓，係嘛？不過聽日我可能 OT， 我睇下翻唔翻到嚟啊？應該如無意外，如果翻到嚟就打大結局，差唔多啊。咁啊，今日差唔多啦，係咁先完。